自從卡比響同肥貓揾到星光果，小鎮嘅夜晚靚到好似會發光。細路仔成日咧圍住卡比響聽故事，肥貓咧就喺旁邊瞓覺，甩尾巴似話冇我，佢點揾到果？一個夜晚，卡比響喺屋企翻老地圖，揾到條通往雲端河嘅秘道，話河邊有座隱形橋，過橋可揾到夢彩珠。佢衝去肥貓屋企，叫肥貓揾夢彩珠發靚夢啊！肥貓伸懶腰就串卡比響，又搞亂我瞓覺。隱形橋，人咋？唔去。卡比響笑，有我喺度，點會呃你？走啦！佢哋沿地圖行，穿過霧林，嚟到雲端河邊。河水閃住星光，對岸隱約有粒彩色珠，但橋完全唔見影。肥貓，睇冇橋，返去瞓覺啦。卡比響捉頭，見河邊有隻發光青蛙，話係橋守護者青豆。青豆話隱形橋係真，試煉係信自己。合埋眼，聽心跳，行10步，橋會出現。卡比響即刻合埋眼，肥貓白眼，傻仔會唔會跌落河？但係見卡比響真係行咁啊，佢都跟住合埋眼試。第一步呢，佢哋好緊張，腳下好似踩空氣。肥貓低聲話：卡比響跌死你負責。卡比響笑：信我啦。行到第5步，腳下似有硬地，叮一聲，橋隱約閃光。第10步，佢哋到對岸，橋完全現形，彩光閃閃。青豆跳過嚟，俾佢哋夢彩珠，放床邊夢七彩世界。卡比響同肥貓開心到攬住跳，肥貓仲串，下次唔好咁搏命啦。返到鎮上，佢哋放豬喺床邊。嗰晚，卡比響夢到自己喺彩虹滑梯飛，肥貓就發夢食好多七彩魚罐頭，兩個瞓得好甜，嘴角掛住笑。雲端河嘅冒險啦，俾佢哋學會信自己同對方。佢哋望星空，期待下次怪奇旅程。